哋又出發啦！我諗我喺泰國已經着盡咗我成世會着嘅背心，冇一日係冇着背心。我諗我喺呢度，我哋而家去整袋去 Siam Paragon 個。哇，係甜嘅？咩話？我冇諗過係甜㗎。嚇！你泰國冇飲嘅甜？我啲台講唔要甜啦，好甜喎。我哋而家嚟咗南加龍 Siam Paragon 嘅南加龍食嘢，其實好大間，然之後都唔叫好多人。嚟到呢一杯紅到爆廠嘅紅青檸梳打，佢個名叫，跟住我問佢話：係落咗啲咩搞到咁紅？佢哋話唔知我講乜咁樣。所以而家就係貿然要試啦。哇，糖漿嚟嘅喎！係啊，係咪就係嗰啲藥水糖漿咧？哇！你呢個整法幾好啊，我覺得。點啊點啊！多咗陣糖味啊，聽你所講，唔甜。唔甜嘅，但係有陣糖味，我試下。我哋嚟咗呢個魚露山蝦。可能真係要加。係咪冇乜味？有味，加唔係嗰陣味咯。係。我覺得加咗係我哋食開嗰啲。嗰隻係香港味咯。係啊。有海鮮醬嘅，但係加咗就會變香港味，但係就咁都幾好食嘅。幾好食，呢個真係幾好食。唔使剝殼嚟條蝦。反而有啲失望喎呢個。係。好韌喎，係嗰個質地，佢一脫曬乾咗嘅泥條蝦浸翻開咯，因為係咪咁樣嘅喎？哦，有少少好似拉絲咁。係啊。而家嚟埋個蟹同埋個炒飯啊！個炒飯比我想象中細，幾啖食完咁樣好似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安全山葉，呢個係。好辣！好辣！我連你都話好辣，好驚喎。但我覺得冇乜特別。嗰隻味咯，即係嗰啲掉咗佢咯。純粹係個食材唔同咗。個糕係 creamy 嘅，但我覺得我中意韓國味多啲。韓國嘅生葉，但係呢個糕好食嘅。OK 啦，跟住呢個冬陰功海鮮炒飯。一啖入邊有幾廿粒綠辣椒，好驚！係咪好辣？咩？呢個咩笑嚟㗎？幾辣下咯。真係㗎，好驚喎！但係幾好食嘅，但係爛屎底質地咯，小爛屎咯。最好食嘅飯有可能係琴日嗰度，睇下幾多辣椒。突然間想分享我第一次嚟泰國嘅時候食嗰啲辣椒炒菜咧，係辣到撲街。即係嗰陣時嘅我係辣到咿咿呀呀，但係而家我覺得真係成長啦，冇咁咿呀，但係都係辣咯。我啱啱食完南加龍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，的確，但係價錢都相對地幾貴。我哋食咗1974蚊，佢啲蟹啊嗰啲你就應該唔使擔心會話好容易餓咯，因為我哋都好驚走附近先咯，所以我哋聽晚走，都幾推薦嘅，但係都可能因為佢貴咧，現場就真係冇乜人食，或者佢附近太多分店，呢度一間啦 ，Central World 一間啦，我諗周圍都有，所以就分散晒啲客源啩。而家我哋準備整袋啦，就去一間叫 Big Meat 嘅，但係佢其實原來係一個百貨公司嘅一個奇怪位度出現，整一個袋咧就1100克嘅。我上次問嘅時候就係唔知而家陣間會點。你呢個大碌嘢咧，先至可以夠整嗰個大袋。咁我整個細。哇！
玩完呢一個爆手指整袋，然之後而家要講去朱拉嗰度睇下有冇得食頭長嘅牛奶仔，但係真係玩到手指好痛。啊 A0H， A0H， OK。我都估到呢個錢。OK。我哋又嚟到牛奶仔，係我哋4點幾嚟到，所以就冇排隊就已經入到嚟啦，直接又唔使 down app 啊，又剩嗰啲啦。跟住而家就一落嚟就排隊啦，但係都有少少打仗咁嘅，難得地喺呢幾日。而家已經有嘢到咗啦，亦都飲呢個白麥芽嘅，即係應該係好難黑味嘅奶。好立克，我呢個係少少微甜嘅牛奶。但係佢嗰啲牛奶咧有啲流，即係啲唔係 real milk 咯。你試下呢個，呢個係純牛奶，呢啲係濃郁版嘅好立克咯。有椰味嘅我覺得係咪啊？我覺得你呢個有。我呢個有喎。佢個最後嗰個後勁。哦，椰奶咯，即係有陣椰味咯。我哋嗌咗一個2杯奶啦，然之後嗌多個朱古力 toast 加班蘭醬，再食一個奇異嘅，呢個係一個香港紫菜肉鬆包嘅文化，紫菜沙律醬同埋蟹柳。咁我哋總數就係食咗185，都算係咁。跟住而家係4點19分，已經係坐滿晒，就4點開嘅。可以開始食呢個，好豬喎！豬配唔配班蘭醬？班蘭醬味唔會出，因為佢有朱古力啊，但係好似一嚿麵包咁嘅 brownie。有食。香港肉鬆包，係香港肉鬆包味，走佢個蟹指令到佢幼脆咗。呢個牛奶包配呢個芒果椰奶醬，芒果椰奶醬，哇！太芒啦，搶晒味喎！但我呢個好食，呢個唔夠脆喎。我試下呢個點椰奶醬，班蘭醬，好食。純椰奶醬試下。好似奶蓋咁樣。個奶冇乜味。朱古力配呢個椰奶醬。個包都好食。係。個包 carry 咗一齊。冇我想象中咁好食。係啊。即係唔係一個巴閉到咁嘅嘢咯。佢係打卡咯。係。我哋而家食完牛奶仔啦，等緊阿 Grab 啦，咁佢唔知走咗去邊啦。我覺得牛奶仔咧係冇話超級好食嘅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打卡網紅嘅鋪咯，唔使排入嚟食係 OK 嘅，啲嘢細細件咁樣。但係你話特登嚟排嚟食，我覺得有少少戇居啦。啲奶係幾好飲嘅，即係奶好出色啲咯。但係你話其他嘢都係一律都係唔驚豔、唔驚訝，但係食咗唔會嬲。我哋而家嚟到 Daddy and Muscle Academy。我哋係搭咗個 Grab 嚟到呢個 Siam Square 嚟特登行下街，唔係我哋真係食到嘔啊！Love is so short, forgetting is so long。哇，突然間咁有深度嘅啲句子。
我哋決定要做出換命嘅事，就喺街頭開始買山葉開始食啦。首先我哋嗌咗呢個蝦同埋魷魚，呢個係魷魚。哇！哇，係代表咩？辣，食落係正常嘅，甜唔甜啊？唔濃味，但係都 OK。跟住呢個係蝦，本身想買三文魚，但三文魚賣晒喎。唔知佢冇嚟買晒。嗯，好正常喎。會唔會而家讚完今晚嚟了咧？唔敢講。嚟到一個好奇怪嘅位，飲呢一個喺條巷仔入邊飲呢個好似幾出名嘅胡鬚佬朱古力。佢話要 stir well， 同埋呢個我係嗌咗 no sugar，rich flavour 嗰個。超濃，好似唔想用咗嚿朱古力掉咗入去就算咗咁啊！有奶㗎，可以一試，但係絕對唔係一樣解渴嘅嘢咯。係啊。咁樣有啲 dry 個口即刻唔到啦，行下喺就喺條街都要揾位坐大佬。我最後係買咗我隻公仔嘅，同埋咧我哋買到山窮水盡咧，我 friend 要碌卡啦，然之後咧我就冇晒錢啦，差唔多，跟住我最後要用匯豐 app 去買車飛咯。我哋翻咗酒店，因為真係好攰，同埋拎咗好多嘢。跟住而家我哋又出發搭 Grab 去神奇之地，係呢個 Job Fairs 嘅第2期咁樣啦。跟住頭先咧，我 friend 話咧個 Grab 咧係一個女司機，跟住我心諗哇，係女司機。跟住我頭先咧，佢出閘嘅時候咧，佢好講嘢，哇，男人聲嚟嘅喎。跟住我就問哦，係咪佢係一個長頭髮嘅男人啊？咁樣精彩嘅，精彩嘅。同埋我有呢個豬腸袋，今日我哋去 Siam Paragon 嘅時候逼嘅，逼到手指都痛埋。有對 flamingo 喺度食嘢，唔知做乜鬼。係我哋喺呢度，真係冇乜人。我哋而家有個驚險嘅玩法咧，我哋而家冇錢啦，而家係靠住個 PalmPay，但係咧問題我哋又唔知我哋 PalmPay 係咪真係 work。咁啊而家就係一個賭局啦，我哋一係咧就去警局㗎啦，即係一係就俾人拉㗎，一係就喺我哋嘅有限嘅 budget 入邊食咗佢。我哋成功用 PalmPay 買到嘅雞皮，我哋揀咗呢個冬陰 sauce 咩辣醬，呢個毛有雞毛啊！炸嘢真係有一手喎，但佢唔需要一個汁嘅。590都要。呢個夜市其實已經轉咗手㗎啦，所以大家唔使驚，去到都仲係咁冷清。我哋嚟咗一間海鮮鋪食個撈海鮮，倒落台上面食嘅海鮮啦，然之後仲要食火山排骨啦，跟住諗住飲龍眼汁啦。啲人話龍眼汁係泰國近排最興嘅嘢嘛，點知乜都冇。呢幾日都冇乜點見過龍眼汁，有見過嘅都一係就好貴，咩80蚊即細細杯咁，不如翻香港飲好過。而家係一個 hold 住張膠煎喺台面嘅玩法。而家全世界嘢都出晒嚟，就係呢個菠蘿沙冰。我唔想飲菠蘿沙冰咁牙齒嘅人表示，好似唔係虛偽菠蘿，真係有菠蘿。香水菠蘿味，好我食咯。我先嚟個青口，睇下個汁。我哋嗌咗1隻辣椒仔啊。好。
Goreng goreng 係啊，嗰種味好食嘅，係蜆。係咪因為遊客咧？係咪有個遊客嘅辣嘅 standard？ 唔知咧。總之係有啲 boring 舊魚，呢樣嘢好難評價喎，因為啲海鮮好食就算。因為全部浸晒汁咯。係啊，佢啲蝦好似有啲唔新鮮，垂頭喪氣。呢個頭都埋。係啊。OK 啦。你可以睇下佢有冇煮過腦咯。百幾蚊咯。OK 啦。係我哋食火山排骨，哇！熱到仆街。我哋煲湯排骨咁嗰啲味。有冇酸辣？我撈緊啲汁上去。煲湯排骨咯。唔辣嘅。佢入唔到肉度咯，即係個肉咧好似煲完之後夾硬抌落去咁樣。講真。我哋一快手食完嗰個就翻去呢個酒店啦，應該係食七仔啦。今晚又可以，而家又搭 Grab 翻去啦。但係唔知點解而家今次嘅 Grab 咧貴咗成倍啊！到食宵夜嘅時間，跟住我哋食呢個卡拉姆佐 hot chili 嘅味道，同埋呢個話咩係佢哋咩醫美診所出嘅檸檬水，同埋依然嘅辣雲吞。詭異嘅水，有檸檬味。冇。唔知點形容，係一隻生果定乜鬼嘢味嘅？呢個卡拉姆佐應該都係卡拉姆佐啫，但係上面個人係個阿婆係有唔同嘅，着唔同衫。卡拉姆佐，跟住都係麻辣雲吞，就係咁。今日嘅汁夾就係海參。突發諗起呢啖係咩味？係你飲王老吉飲到最後出現嘅味道，所以先咁熟悉。有陣王老吉嘅味道。估唔到可以俾大家睇未轉手之前咁蕭條嘅城堡夜市，而家好似已經旺咗好多噶啦。大家有去過而家嗰個呢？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係咪真係好旺啊？大家如果唔想錯過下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鐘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四個人會唔會淨係嗌我哋個份量？我哋嗌咗4個。係啊。因為人哋嘅份量可能多啲，但係個價錢係平嘅。呢個係我哋嗌主食。係。佢哋兩個傾緊減肥。嚇！我哋都食緊嘢。咁掃興嘅。我仲多數公數。係啊，頂你最有錢。哇！我拍到個台啊！垃圾嗰隻蟻真係〜